今次啦，我哋就會去青衣嘅春花樂啊。首先呢，就嚟到青衣嘅青富苑，行到去最前呢，就嚟到一個地盤，沿途都有啲指示牌嘅。嚟到另外一個開揚少少嘅位啊，咁今日嘅天氣咧非常之好啊。上山入口咧有個標高柱喺度嘅，咁一入到嚟啦，見到啲路咧係有少少斜嘅。嚟到一個小竹林嘅入口，開始遠望到港島嘅景色。行埋最後嘅一段路之後呢，就嚟到觀景位啦，見到一個一望無際非常之靚嘅海啊。接下落嚟上山嘅路呢，就比較難搞啲，我哋開始進入翻密林。突然之間呢，我哋就嚟到石屎路啦。咁喺方徑出到嚟之後呢，右手邊呢就係南豐台，之後嘅路呢都係非常之輕鬆嘅。行到嚟三支鄉嘅南豐啦，有支非常之高嘅標高柱喺度。咁而家日落嘅時間啦，望落去非常之靚啊。之後啦，我哋繼續落山，落到最底呢，就係長青村，今日結束今次嘅行程。